人生無常，生離死別咧係一個人生必經嘅課題嚟嘅，只係遲定早嘅問題啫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請嚟專業人士同我哋講解下呢一方面嘅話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Arnold， 係嚟自香港生死學協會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問我咧，真係會令到我都會有難過嘅個案咧，好多時候就係送俾一啲小朋友。我最初都唔係話好有心嘅，坦白講，即係咁嗰份工作又第一份工，咁就做住先啦咁樣樣，其實係咁。好記得咧嗰陣時咧，就後來接咗一個個案咧，就係一個中二15歲嘅一個女仔，佢撞車死咗。咁我當日嘅工作咧就係陪佢嘅爸爸要去公眾殮房認遺體。咁啊，殮房其實係一個好細嘅地方，即係大概我諗100尺嘅一間房入邊，咩都冇。咁啊入到去其實一張床啦，或者一張台咁樣就瞓住個死者嘅遺體，跟住有塊布冚住佢嘅身體。其實認遺體咧就係入到去你望一望，然後你同殮房啲職員講一句話，哦係佢啦，咁就得㗎啦。即係其實10秒都唔需要嘅呢件事。咁我記得當時咧，我嘅工作就係陪住佢嘅爸爸入去殮房啦。入到去之後咧，咁呢個爸爸首先一入去就見到自己個女瞓咗喺前邊啦。咁佢就首先佢冇好激動咁啊喊啊，又冇要暈低啊，又冇話大叫啊，咩都冇。佢就係企咗喺度，跟住慢慢向前行，跟住行咗幾步，跟住佢停低咗，然後企咗喺度，一句説話都冇講，就係望住自己個女。然後過咗半分鐘，跟住佢淨係講咗一句，佢話：哇，乜撞到咁㗎？原因係因為其實佢個女係俾一架大嘅旅遊巴，即係50-60座旅遊巴撞到佢嘅上半身。其實佢個頭變晒形㗎啦，撞到個樣完全已經同原本個樣係唔同。我當時企喺呢個爸爸嘅右手邊，咁我可以講啲咩呢？喺呢個情況底下可以點樣安慰佢呢？但係我有一個好強嘅感覺就係講咩都冇用，根本原來冇一句説話係能夠可以安慰到一個咁傷心嘅人。我嗰刻我淨係識得做一樣嘢，就係攞佢手出嚟搭住呢個爸爸嘅膊頭，同佢一齊望住。我俾佢知道唔係得佢一個人面對呢樣嘢。跟住再過多半分鐘，跟住呢個爸爸話：不如我哋走啦。咁我話好啊，就陪佢出去搞埋啲手續，截的士送佢翻屋企。即係呢一個經歷，讓到我好大嘅改變，就係我真正地明白咩係哀傷，嗰種沉重，嗰種痛。但係原來嗰種痛係痛到連你一句説話都講唔到，你亦都喊唔出。原來就係一種咁嘅狀態。跟住呢一個個案，再加上好多後來其他個案，就係慢慢讓我累積，就係點解我好想繼續做呢個工作，就係我好想成為呢啲人身邊，我冇辦法解決佢嘅困難㗎。佢嘅願望係希望個女復活，我永遠做唔到。我只能夠做嘅就係話俾呢啲嘅屋企人知，我唔能夠改變呢個事實，但我能夠做嘅就係，如果你願意，你就將呢啲嘅哀傷分一小部分俾我啦，係一小部分㗎咋。唔係，我唔能夠分得晒佢嘅哀傷，太大嘅。但係如果你分咗一小部分，能夠令到你可以有多啲力量繼續行前嘅，呢個就係我嘅工作咯。2010年嘅時候，媽媽就過咗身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好多人都話嘅能醫不自醫啊嘛。嗰陣時你自己係點樣疏導自己嘅情緒？即係我記得當日係我媽媽突然間入咗醫院啦，急症室啦，即係先知道原來佢係有 cancer 啦，癌細胞已經擴散啦。其實聽到呢啲字眼咧，其實好快喺個腦海入邊就係一個概念，就係佢就嚟會死咯。因為我冇兄弟姊妹㗎，得我一個。我好記得當時我嘅第一個反應就係我想逃避，唔想面對呢件事。我用咗1個月嘅時間，嗰1個月我係每日我翻到屋企，我唔敢去睇我媽媽，即係我媽媽喺屋企休養，我唔敢望入去間房，我唔敢去揾佢。我一放工翻屋企就匿喺房度，跟住閂埋門，自己打機啊、上網啊，咩都好咁。然後瞓醒咧就翻工咯喎，即係個人咧好似好黐線咁樣嘅。過咗1個月度咧，有一日就係瞓喺屋企張床咁啊，戇居居望住個天花板嘅時候，突然間有句説話走入個腦度，就係究竟我想避到幾時咧？咁呢句説話其實就係我去工作嘅時候咧，我會同一啲家屬講：如果你屋企有一個臨終嘅病人，第一樣要做好難，但係要做就係你要承認佢將要離開嘅事實咯。因為如果你唔願意行呢一步嘅話，你哋就會連最後嘅日子都會失去埋咯。即係因為你會避開，你唔想同佢傾偈，你唔想同佢接觸，但係佢係會繼續行去死亡嗰條路嗰度嘅，就鼓起咗人生好大嘅勇氣咧，就係行嗰幾步路就去媽媽間房度敲門，同佢講話我有嘢想同佢分享，同佢講對唔住啦。自問都做過唔少，就係明知道父母擔心都會做嘅嘢，同佢講多謝啦，因為佢俾咗好多嘢我啦，教我點樣去做人啦。
同佢講將來嘅計劃，希望佢唔好太擔心啦。咁但係好多眼淚嘅其實，咁但係好得意就係當分享完之後，好多嘅突破，原來好多年都冇同媽媽有咁深入嘅對話，因為自從升咗中學就再冇。原來有好多嘢都可以咁樣傾嘅。咁跟住開始慢慢就係有啲咩好想一齊做啦，包括影全家福啊等等嘅嘢都喺嗰度，就喺嗰幾個月嘅時間去完成佢咯。即係當最後佢離開嘅時候，我有冇難過？我喊咗2次，我請咗1個禮拜假。有人問點解你可以咁快 OK？ 我真係覺得自己 OK， 原因係我同媽媽嘅最後嘅相處，基本上我冇乜太多遺憾。你問有冇都總有啲嘅，但係大部分我想講想做嘅都完成晒，我覺得 OK 啦。我會好掛住佢。但係掛住係冇所謂嘅，無論過咗幾多年都可以掛住嘅。而呢個經歷就幫咗我後來嘅工作都真係好多嘅。咁如果作為朋友或者屋企人啦，如果真係要即係俾一啲 support 或者俾一啲陪伴嘅時候啦，我哋實質上又可以做到啲咩？3樣嘢，第一樣嘢就係當佢啱啱出咗事嘅時候，陪佢去做一啲必須要做或者佢想做嘅嘢。咩叫做必須要做呢？譬如好簡單，可能要攞文件啊，去政府嘅部門攞文件啊，要傾後事啊。可能係突然死亡，甚至要見法醫啊，要見警察落口供啊。你陪佢完成咗一啲佢必須要做嘅嘢，因為一個人去做呢啲嘢其實好混亂嘅。其實咁你就陪佢好好咁樣妥妥當當咁完成。另外有啲可能係佢想做嘅嘢，譬如我好想要執啲遺物俾先人啊，咩啊乜都好啊，你就幫佢完成。呢個就係第一樣。第二樣嘢，我哋要陪佢嘅就係我哋喺個過程入邊呢，有啲咩我可以邀請佢做嘅呢？譬如有屋企人嘅聚會、朋友嘅聚會，你有啲活動，你去睇戲、你去睇演唱會，咩都好你帶埋佢去咯，你邀請佢去咯，帶佢一齊去做多啲唔同嘅嘢。第三樣嘢就係幫佢去分擔日常嘅生活一啲要做嘅事。曾經有一個例子，有一個女士，佢40零歲，佢先生突然間過咗身，佢有2個小學嘅仔女。佢有個親戚就同佢講，佢話我唔知講咩説話安慰你啦，不如咁啦，我每日上嚟你屋企就係幫你煮飯、洗衫、清潔，帶啲細路返學放學，你唞下就得啦。跟住呢個親戚幫佢做咗1個月，跟住我後來同佢傾偈，佢話喺佢最傷心嘅時候，其實身邊嘅人講過啲咩佢都唔記得㗎啦，但佢最記得呢個親人，就係佢最困難嘅時候，就係幫佢做呢啲事，讓佢可以好好咁休息。其實你諗下，做家頭細務，你唔需要讀社工㗎，你唔需要讀輔導㗎。其實你唔需要讀點樣去煮飯同埋清潔㗎嘛。作為家人，作為朋友，如果你願意有呢個心，有呢個時間嘅話，好簡單就係你幫佢分擔呢啲日常家頭細務，你已經好幫到佢㗎啦。